仔嚟㗎，食到彈喎頭衫。赤粒嚟嘅。好多條，就我中魚啊！好多條魚大家一齊望下。阿女，成個男人翻晒嚟。爹哋中魚，阿女。爹哋釣到魚啦，你唔望啊？有。咩嚟㗎？揦啊！油腩啊！大風車嘅。哇！係咪成呢嚟㗎？中啊！開機！得㗎！聲哥又可以兩個就唔係啊！咁啊，琴日入咗啦嗬。佢哋少少俾佢哋種下啦，攞翻嚟啦。係啊，攞翻嚟先。黑包喎。好，好啦，有冇猜波啊？好，想睇啊。你覺得我猜到波今日？見你買咗份都咁做嘢。係咯。買定去小欖用啫嘛我。爸爸咩叫小藍？大啊大啊！太喎呢條友太啊！哇！威哥哥又釣咗條大魚，你睇下時光幾彎，好盡。即係抵佢開個 channel。冇30。我話過40啊。40啊40啊！好魚好玩。轉咗30鐘後40個唔夠喎，應該唔夠。36呢支就係 V1。掛仔啊女，好重啊，好重啊，爸爸。嚟啦嚟啦！爸爸好蠢啊！好，家姐你俾我早，餐啊！你行過嚟，定速爸爸幫你換過啲絲唔得，你行過嚟啊！收到你。大死啲。我搞，我哋領發再加兩萬。我因為唔睇有冇嘢，我唔講喎。有冇勾到人啊？嗰邊棘住地，可能掛住咗佢哋。得都係我應該係嘛？使唔使影俾佢哋睇？你想影唔影啊？你睇下。我頭先就咁影，哇係噴精啊！係啊係啊。好。30鐘啊呢啲，好粗啊個身大，向橫生。得哥，望望先。有新奇。你未出世已經識你嫲嫲啦。周水蕉啊！係啊，中啊！大喎，衣嚟㗎。係啊！點解嘅？阿哥，點解嘅？喂，仆街仔啊！呢個真係。Sam，唔好問，呢啲叫救雷。阿哥，你手冇事啊嘛？爆嘴。唔係啊，個人冇事咪最緊要最緊要。 OK，我哋今晚食。爸爸你個頭。頭先我諗住咧，好開啊！我見個錯得咁計，冇嘢玩喎，污水有嘢咬好喎。啦，拜拜。係啊，下去先。都係嘅，阿妹又發個分話讚下佢，嚇，做得好啊，做。型啊！實啦實啦。型啊，後邊型啊，黃金位又發威啊！咁陣發嘅啦。都係涼瓜。阿黃金位又同埋嚇，又唔似喎。係
係家仔嚟㗎嘛？呢條咁嘅喎。係咪加勒比海細輪啊？哇！黃金威啊！料巨雕，黃金威，特種警衛。巨雕，打最。我哋做緊乜撚嘢啊？唉，算啦，唔好咁介懷啊！琴日你都唔係咁講，過咗去嘅唔好講啊！你尋日冇對手啫，今日個對手喺後邊。威哥係咪一路有猜波啊？我琴日冇對手，我琴日有得。有件冷褲佢咯。咁你除咗面嗰件都凍啲啦，係咪啊，家姐？係咪講你唔聽要講物理啊？過啦過啦，哇！我哋走啊！起 Q 啊，起 Q 威啊！今日起 Q 威，位置 Q 定係正 Q 啊？黃金 Q 食晒。咩打車嘅？泥巴，泥巴。好，咁我收翻埋個藍機啊！爆咗之後先碰到就交。睇咗啊！睇佢。爆咗啊！係啊，爆咗埋嚟。唔係睇腳，係睇竿頭喎。一跌落嚟，嗰日通常都斷竿頭。咁都吞晒。佢肯。會出邊有咁威啊！喺出邊齋粟米嚟添㗎，威啊！權威啊！係啊，權威，你口粟米喎真係。就係食嗰幾粒，好翻嗰幾粒出嚟，陰公真係冇食過嘢。家姐攞翻出嚟，諗住唔使死。帶唔帶住啊？唔得。牛屎嚟喎，唔係白欖嚟。白欖。腳哦，有絲乸嚟㗎，唔係石雕咩？自帶威哥嚇？要幾重啊？ 80 gram 80 gram 有少少斜。嚇，威哥領邊05啊，佢呢個可能細過5B 少少啊，05。你話嗰個青會，
威哥真係威哥，威哥你攰唔攰？使唔使唞陣？幾條仔喎？我覺得威哥隻眼好攰啊！威哥，紅色哇！哇！正吃，會反錯喎！你睇下，嘔到成海都係喎，算唔算賴咗屎啊？嘔出嚟喎！喺個口度係屎，又係粟米啊，威哥，係啊，幾多粒啊？3粒。半，即斤。阿女，嗱，威哥教我啦，呢壇嘢買粟米，請你上岸買。最好唔好食咯，直至到我哋走為止。你今日朝早都零食係一個少嘅咧。咦，咁即係我哋有零食食啊！陣間。請得叔叔佢哋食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嘅。我食緊啊，好哦，好啦，咁就食啦。刀夾樹啊，刀夾樹啊，正嘢喎。好嘢你個頭啊！佢護食好強啊！呢個護食嘅護勢。河馬叔叔就死啦，你用啲咩方法去救佢咧？哇！有態度啊！呢條十大全攻略喎！喂，沙拉係大沙拉啊！大沙拉啊！有態度啊！一陣間再開啊！你成家掉撚晒啲蝦啲魚嘅，嚟㗎！成家掉晒啲蝦啲魚嘅。大家輸嗎？大家輸嗎？輸嘛，輸咗好重啊！啲乾一路啫，成家俾我搬咗啦，得唔得？成家開杯俾佢落翻去啊！可唔可以借嚟玩下？你就話。哎，唔好啊！好。冇嘅。你機車黃道玩咩佛仔啊？冇飛啊！係啊，咁你再褪後啲啊，褪後啲。我啲氣數要盡。咩啊？我係咪同你一齊睇同埋媽媽咯。係啊。食講大喎而家46、7、8、9嗰啲啊，46、7、8、9啊！山海經黑沙，有計啫，山海經喎，冇計唔係喎。係啊，通常呢啲都係經黑沙，一知啊。你睇住佢有一對睇住啊，睇住啊。黑嘅牙。睇咁食啊！騎喇叭，勁抽啊！大車啊！係啊，呢家赤鈪食冇流嘅。應該赤鈪面色咁蒼白嘅喂。哇，好大條啊！邊度啊 ？OK。哇！威過威士忌啊！好流啊我。你同佢影相啊？咁大條魚。仲拍緊啦。嚇？哇！即係總之佢點食啊？唔知啊。唔知啊！一食埋嚟望轉頭支標，咁樣黐啊！所以我先話似赤鈪啫嗰下。講咩都得㗎啦。係啊！而家我叫到我點鳩噏都係圖你。你好嘢。嘴角啫喎，定嘴皮啊？好。有料。有料。山海經嘅首領就係佢啊！真係好威衰喎你！佢就有3條。啲説話真係難聽到，又話有 size 啊！一陣攞佢出嚟打背脊。哇，係黑沙！哎呀，又多個麻麻我，呢個我覺得好冇啊今日，正啊！咦係喎，周有喎。冇啊，你有油腩啊？冇啊。都有，但係冇想要嗰個。係擺喺背脊度，大過你
大個背脊喎。阿黎 Sam 可以影到好大條㗎。佢專業嘅。嗰邊就嗰份。有種南極蝦我都轉。哦。有一條好似係食南極蝦加粟米啊，複合理。但係大部分都係粟米。哦，佢好多壓物，好多嘢入邊。喺個做嘅位嗰陣。我有一條會食南極蝦咯。係。衝破啲壓物，食其他都係食南極蝦。係咩？OK 喎，得一條啊嘛。
車直屎嚟㗎。邊個救我慘？我而家連命都唔要啊！同我鬥！